大家好，我哋繼續嚟學習藏經嘅第三段啊。第一句咧，鐘靈東應，主要講嘅就係西山有銅山喺度崩咗，銅鐘咧就有響應啊。主要講呢個感應嘅氣感嘅玄妙之學啦。第二句咧就係皇宮中鐘鳴產生咗銅鳴典告。第三句咧，皇帝問啦，問呢個東方朔啊，點解咧呢個銅出啲山氣聲感應，由人受體於父母？嗰個銅鐘咧，其實喺銅山當中係挖嗰啲銅過嚟做成咗個銅鐘。個兩個咧就係一個子與母嘅關係，因為呢種關係咧先有呢種感應。皇帝咁樣問東方朔啦。好，第四句，帝嘆曰：物成樂況於人乎？皇帝咁但係話啲物體都有呢種感應咧，人咧有血緣關係咧，就係有一種心靈感應嘅感覺咯。好，第五，一樣係講心靈感應。第六句，人犯父母不安而生離墮，又係強調咗心靈感應。你同你嘅父母關係好好如果佢唔舒服咧，你自己咧可能有一個感召咯，你喺好遠嘅地方都感應到咯。第七句係故知山崩鐘應，亦其理也。一氣之感原理不同層面嘅表現，其實就係一樣嘅，同上邊一個意思。第六句，木化於親，呢個咧就係舉咗另一個例子啊。木喺出邊發咗芽裏邊嗰啲粟米咧都可能有啲感召都會有發芽之勢。好，睇第九，此亦然一氣之感召也，解釋咗現象本質嘅過程，明確一氣之感召點樣發生間聯玄妙嘅間聯嘅。我哋睇第十句引出咗一個關鍵點，如同父母遺骸安葬喺能夠承載生氣當中嘅好地，而子孫咧得以興旺發達嘅道理係一樣嘅。即係話咧，如果你揾到一個生氣旺盛嘅地方將呢個有間聯嘅嗰啲祖先咧安葬放入去咧，自然咧就可以得到子孫嘅福旺啦。好，我哋睇第11講一個感嘆咯，天地間嘅源源不斷嘅呢個生氣，我哋其實睇唔到，但係咧佢係存在我哋周圍嘅，感嘆呢啲造物者嘅玄妙。好，睇12句，即係我哋而家呢副身體咧，其實係好多條件嗰個五行之氣凝住而成嘅。當人死咗之後咧，其他部位咧消散咗啦，你剩落嚟嗰啲吉咧可以將生氣反過嚟導入，而喺吉落之中反氣入吉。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講嘅風水嘅起源。通過我哋前面講嘅感召、心靈感應之後咧，佢係推論到我哋講嘅格物啦，格物致知啦嘛。聽過啲道理一路推到咗，呢個可以反氣入吉喎。呢個咧就點明咗風水生理嘅能量依據，就係生命本源，活人係氣鑄成嘅。第二個係吉落本質，吉係氣嘅能量嘅凝結。吉落嘅特點咧，死後獨留，形成咗生命能量嘅凝固態。風水操作咧就係反氣入吉。揾到一個生氣凝住嘅地方，然後咧將啲吉落放入嗰度，將啲生氣導入吉，再次激活嗰個充能嗰個載體，最終以吉為媒介達成咗生氣與所生就係後代，即係嗰個吉生嘅後代嘅感應、感通與庇蔭，即係意思就係佢哋仲可以產生量子糾纏。好，我哋第3段講到呢度。